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今日我會買2張卡同埋咧，會介紹一啲 Play 卡同埋Buster 嘅。而家講港版嘅 Play。山有苦點我都要試一試，雖然我未有十足把握可以反敗為勝，但我深信且不能勝證。我唔單止要見上官。跟住係港版嘅閃飛。跟住到日版嘅卡。日版嘅閃飛，唔係普通 Play。跟住就係日版嘅 Buster。跟住到閃卡啦，日版嘅蛇龍、當代英雄龍，同埋2張剎那傳言風。同埋我買嘅2張卡就係呢2張，甲丁同埋海底沉睡嘅古代都市。如果有人要呢2張卡呢，就喺下面個 blog 度寫啦。拜拜。